創，誰給我坦蕩？人手我創，似赤手破浪。合拍心，我為人，父母心意眾生。未怕火，我是我，只怕膽小不滿做錯。打不死，凡事對天對地，飛得起又像亦有別離。擔得起，寧願了不起，不惜去躲避，會經得起6年白雪翻飛。打不死，從未見天怨地。若我飛得起，為何害怕失利？若我輸得起，寧願愛得起，不惜說傷悲。能同渡萬里，能無憾至死，伴我飛。離愁別緒，我亦無忌。好啦，你今日做咩㗎？如果唔想練嘅就唔好練啦。唔係啊，大聲，雞手鴨。大聲，咩事？保生堂嘅人當你冇到，公然抄過你地盤，收保護費啊！保生堂？點解會咁樣㗎？唔係嘛？你親眼見到㗎？係啊，我今日去街市收保護費啦，咁啊見到保生堂啲人。小婷，你係咪唔舒服啊？阿哥叫你都聽唔到嘅。頭先有幾個保生堂嘅人嚟調戲我，佢哋對你做過啲咩？冇嘢，好彩梁芬幫我趕走佢哋咋。大聲啊！佢哋分明踩上門啦，再唔做啲嘢咧，我哋喺佛山冇定企㗎啦。係咯，大聲！點解貨倉燒嚟咁㗎？我都唔知，一向都係保生堂嘅人睇開。咁尋日喺香港運嚟批貨咧，全部燒晒。我哋應該點做啊？交俾官府處理。但我哋嗰批貨，既然批貨燒咗啦，碼頭搞成咁樣，咁大件事，官府有乜可能唔知啊？更何況近日佛山嘅武館鬥到出晒面，先至立立亂。如果碼頭再發生事故，咁就弊嘅啦。不過而家提督大人嚟咗佛山，我同佢都尚有交情，我諗我應該拜會立蘭大人。莫老闆今次到嚟，唔單止敘舊咁簡單啊！相信立文大人都知道近日佛山係幾咁混亂，連我莫某嘅貨倉都俾人縱火，損失不菲。本官亦有所聞，已經吩咐咗張大人嚴加查辦。以莫某嘅愚見，佛山今次發生咁多紛爭，完全因為武館同武館之間嘅爭拗。如果能夠揾到一個有名望而受國武館尊重嘅人出嚟，搞國武館嘅秩序，咁咪可以化解紛爭咯。真係英雄所見略同。本官都知道我哋嘅資源有限，響佛山嘅兵力又唔足夠，早就想喺呢度創辦民團，將所有武館合埋一齊，化敵為友，共謀公益㗎啦。唔知立文大人心目中有咩人選呢？佢就黃麒英。黃麒英嘅廣東十虎之一，論功夫、論名望，唔需再質疑。只不過黃麒英喺佛山未辦嘅武館，唔知會唔會有咩問題？我之前同黃師傅提過呢件事，
佢推遲咗我，仲提議我揾忠義堂嘅戴少天做總教練一職。戴少天，戴少天武功雖然好，論武德、論胸襟，遠遠不及黃師傅。所以我想請莫老闆同我一齊遊說黃麒英，向佢陳以利害。黃麒英係一個明白事理嘅人，相信佢會改變初衷。好，我哋盡快約黃麒英，希望可以早啲落實抽班問團。好，係堅哥，堅哥，今日啲數搞掂未啊？搞掂啦，搞掂啦，搞掂啦，啱啊！啱噶啦，啱啦，啱啦。啊，寶哥，係佢哋啦，係佢哋燒我哋嘅貨倉嘅。上！阿東啊，你頂住先，我快啲揾幫手。冇事嘛？冇事。你搞事！佢哋日日喺呢度打交化，我哋以後點做生意啊？算啦，個人冇事，執翻條命咪算咯。街市同嗰欄不嬲都係忠義堂啲人睇住㗎，點會有其他啲武官嚟搞事嘅？自從嗰忠義堂輸咗醒獅大賽之後，都唔知搞乜鬼啊！陣間咧由嗰寶新堂嚟收錢喎，陣間又乜乜堂嚟收錢喎，當正我哋發咗達咩？唉，而家生意又做唔成，邊有咁多錢俾你哋班人啊？唉，佢哋再咁樣爭地盤法啦，遲早街市下俾佢哋啲人啊，全部打傷晒都似啊！死啦，朱浩榮咁點算啊？忍下啦，少少痛都忍唔到。大聲，黃麒英啊！黃師傅，唔知你嚟我忠義堂有乜貴幹呢？我有啲事想同佢商量，可唔可以？唔使啦，有咩嘢喺呢度講咪得咯？呢度全部都係我啲兄弟。少天，我唔知道你哋同寶生堂同其他武館有咩因緣，但係打鬥唔係解決問題嘅最佳方法。你嚟呢一度就係想同我講呢一啲嘢。我係希望你能夠收手。如果就咁鬥落去，你哋忠義堂都會受到影響，啲百姓亦都會受到牽連。如果有咩唔啱嘅，可唔可以大家坐低傾下？黃師傅，呢啲係我忠義堂嘅事，我諗唔需要你操心啩。我唔係要干涉你哋啲事，我身為你長輩，只不過提醒下你啫。我記得你曾經講過，你話留喺佛山只不過想做個跌打醫師，為飛鴻着想。你仲講過好多大仁大義嘅事，但我唔知道我應唔應該信你。黃師傅，你睇到啦，仲有好多兄弟需要我同佢哋療傷，唔得閒招呼你，請回。黃師傅，客氣嘅説話，本官亦唔再講。今次由你出嚟係舊事重提。你睇到近日佛山嘅混亂情況㗎啦，各間武館為咗爭地盤，打到你死我活，傷及無辜，連我呢個生意人啊都被殃及啊！磨螺灣碼頭嘅事咧，我都略有所聞。不過我係一介草民，恐怕黃師傅，佛山之今咪搞成咁樣，完全係因為國武館佢群龍無首。我同立文大人商量過，想揾一位有名望、能夠服眾人出嚟組織民團，一方面可以化解各門各派嘅紛爭，另一方面可以集合佢嘅力量咧，為社會作出貢獻。其實我同莫老闆商量過，成個佛山只得你可以勝任呢個職位。佛山人才輩出，無數青年才俊，幾時輪到我啊？我只不過係一個鐵打醫師，並非武行中人。正因為黃師傅唔係武行中人，所以係最適合嘅人選。點解咁講？所謂文無第一，
武無第二。我哋俾任何一間武館嘅代表做教頭，都會有問題，一定有武館唔服。雖然黃師傅唔代表任何間武館，但你係廣東十虎之一，武功高強。如果由你嚟擔當民權總教練呢個職位，我相信一定唔會有人反對。如果黃師傅能夠答應擔當呢個民團總教練，將來民團有咩需要我嘅，我鼎力支持。我亦都知道莫老闆為佛山嘅百姓咧盡心盡力。不過而家佛山形勢告急，如果冇個適合嘅人選去坐鎮大局，萬一再起混亂，就要出動官兵武力鎮壓，到時一定非佛山鄉民之福。黃師傅，你都係佛山人啦，你都唔想見到佛山變為萬劫不復㗎。既然兩位誠意拳拳，咁在下卻是不恭。不過在下有一個小小嘅要求，喺佛山秩序有改善嘅時候，我民團總教練呢一職，希望能夠交俾其他人擔任。冇問題，黃師傅，今次辛苦你啦，我飲杯。請。孫師傅啊，阿提督大人叫我哋嚟，你知唔知係咩事啊？我都唔係好清楚，不過我諗應該係關於民團嘅事，因為最近大師，睇嚟民團總教練之職非你莫屬啊！咁提督大人你一定係諗住早啲成立啊！大人，張大人，大家請坐。本官一直希望喺佛山推辦民團，如今已經物色到民團總教練最適合嘅人選，佢就係寶芝林黃麒英黃師傅。黃師傅係廣東十虎之一，武術界嘅翹楚，而佢位公子亦喺今屆嘅武師大會入邊勝出，證明虎父無犬子。民團總教練由黃師傅擔任，可以話係實至名歸。本官對黃師傅嘅能力絕對信任，亦全力支持黃師傅領導呢個民團。希望大家好似本官一樣，好好支持黃師傅，辦好民團，搞好佛山呢個秩序。麒英，恭喜你！我孫大表第一個支持你，日後有用得着嘅地方，請你隨時出聲。我哋都一樣支持你嘅。多謝孫師傅，多謝各位。張大人，係你身為佛山嘅父母官，你要好好協助黃師傅辦好呢個民團。係提督大人，黃師傅，為咗佛山，以後多多合作啦。一定一定。姐夫，咁夜仲未瞓啊？係咪我嘈住你啊？唔係啊！啊，你一做咗民團總教練之後，咁夜仲喺度練功，係咪喺度諗緊點搞啲民團啊？做咩，姐夫？你做咗總教練之後，應該開心至得㗎。做咩唉聲嘆氣啊？你唔明㗎啦，我知道咧，有好多人要爭住做呢個教練嘅位，以後是非就多啦。你使乜理人哋點講喎？既然提督大人三番四次邀請你做呢個職位，你一定係最適合人選嚟㗎啦。第日佛山嘅治安搞翻好之後，睇下邊個仲敢話你。不過你放心啦，以你嘅能力，一定可以勝任嘅。姐夫，我無限量支持你㗎。真係好啦，令貴
能都跟小師兄學功夫。跟啦，唔學翻兩招功夫旁身點得啊？咁都啱嘅，而家治安唔好，學翻兩招應該嘅。咁小師兄啊，你要俾心機教佢啦。我會㗎啦，不過我驚女仔人家捱唔住啫噃。家你真係睇笑我咁話啦。咁又唔係。唔係咩？都唔知點解你哋兩個咁中意鬥嘴嘅。得閒同佢鬥嘴。好啦好啦，唔好再嘈啦。頭先我整咗啲糕點啊，不如我哋依家食啊。好啊。喂，唔好意思啊，翻嚟餵埋啲豬先過嚟。你遲啊，成日揾藉口。你仲一個斧頭找你啦？夠啦，冇嘥時間。收完阿叔，練翻上次我教嗰套拳先，我教貴人浸啊。好啊。係。過嚟啦。我哋練拳最重要嘅係練馬步。好易啫。跟住我做。係咁。吓？腰挺直。哦。收腹。拳頭西腰。哦。知唔知點解我哋要練紮馬？紮馬目的係我哋調動氣息，增長勁力。除咗姿態之外，我哋仲要四序貫通。何謂四序啊？唔知喎。四序嘅意思就係要肩聚腰，腰聚胯，胯聚膝，膝聚腳，咁樣馬步先會夠穩嘅。點啊？得唔得？得。真係得。哎呀，搞我做乜激人喎？我想話俾你知下盤嘅重要性。咁你知道點解我要你練紮馬啦？點啊？仲學馬？梗係學啦，佢哋兩個都得，我點解唔得啊？咁好啦，你自己去練啦，我過去睇下地。點啊，飛鴻？我有冇進步咁啊？唔錯啊，不過爭啲火候。你哋要記住，練拳千着，一熟為先；練勢多年，一快為主。需要練多啲嘅招嘛？哦，知道。小師兄啊，你真係成個師傅咁啊！你唔好笑我啦，阿爹話我仲未有資格做人師傅㗎。阿世榮，你幫我睇住佢哋先，我上山採啲藥。哦，好啊，咁我哋繼續練啊。小師兄啊，我陪你去啊！唔使啦，好快翻嘅啫，你喺度等我。哦。邊個？點啊？得唔得啊？得，梗係得啦。你梗係得啦，站下企度站，坐低啲啊嘛。我話真係好攰啊！我同你講啊，我第一次站馬，攰過你啊，仲震到咁樣添啊！係？喂，如果你真係攰嘅，不如唞下先咯。真㗎？你唞下啫嘛。好啊，好。桂蘭，你攰啊？過嚟飲啖水先啦。唔講你唔知咋，原來紮馬好辛苦㗎。唔辛苦，點樣練都好嘅武功啊！邊度？小師兄，飲啖水先啦。好啊。咦？你又話去採藥嘅？點解冇藥㗎？係咯。俾人偷晒。俾邊個偷晒啊？咁你有冇捉住個賊啊？唔好話捉啦，我連佢樣都見唔到，佢好快咁就走咗啦。會唔會唔係人啊？聽講啦，呢個山有山妖㗎。山妖？唔係啩？山妖喎。係人啊，先買啲咁嘅公仔嘅啫嘛。嚇，個公仔咁特別嘅。你喜歡啊？送俾你。多謝小師兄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諗住教你哋一套虎鶴雙形。嚇，飛鴻哥，我哋仲要喺呢度練啊！我驚有山妖撲出嚟啊！驚咩山妖？冇膽匪女。咁學唔學啊？學啊！你腳走你個馬，世榮阿蘇。
虎，麒麟虎，白鶴展翅，梁寬係喎，梁寬記得唔可以走。梁寬，做咩啊？想偷學我哋功夫啊？邊個得人偷學你功夫啊？唔係偷學呢度做咩啊？我咩我？唔係咁巧啊路過係嘛？呢度荒山野嶺嚟㗎。係啊，其實你一直都偷學緊小仙嘅功夫。上次你救我都用佢嘅招式嘅。係啊，咁就算我係學佢功夫咁點啊？咁若然想學嘅，點解唔正正經經學啫？你想我拜你為師啊？好難啊，幾銀兩啊？講啊！誒，我唔會要啲錢嘅。咁你又想點啊？嗱咁啊，飛鴻教你一招咧，你就幫我做一件事。你睇下你，搞到啲豬肉亂晒龍，你分清楚佢啊嘛！排骨就排骨，瘦咗就瘦咗，五花腩咪五花腩，咁買起上嚟咪冇咁亂咯。仲有啊，啲豬肉切好咧就要勾起佢，咁啲客先睇得清清楚楚噶嘛。不過睇你個樣都係搞唔掂噶啦。你而家講咁多係做咩啫？我梁寬講得出咗一道，賣豬肉啫嘛有幾難啊？都係點？哎呀，早晨啊，早晨！呢個哥哥仔，早晨啊！咦，你新嚟幫阿豬肉榮買豬肉㗎？係咯，官仔骨骨咁，都唔止賣豬肉嘅。係啊，跟佢出嚟學下嘢咯。哦。哎，係啊，今日啲豬肉好靚啊，幫我買幾嚿啊！咁俾斤五花腩我啊！五花腩就呢嚿啊！喂，呢度成2斤㗎啦，你咁樣賣嘢，我蝕晒本㗎啦！豬肉榮啊，你咁惡死做咩啫？2斤咪2斤啦，我要晒佢。唔係喺人哋官仔骨骨啊，肯同你買豬肉啊，已經夠難為㗎啦，仲咁惡鬧人。我同你要半斤瘦肉下。你搭嚿豬肉過嚟啦2斤至真肉，你唔啱啦。得啦，慢慢嚟，慢慢嚟，豬肉啊！嚟啊，切啤，切啤，切啤！多謝，我要至真肉，慢慢嚟，實際啱我，嚟！唉，多謝晒，多謝晒，賣晒！哇，好嘢，好嘢，唔使一招咧賣晒成隻豬啊！阿寬哥，如果你得閒冇嘢玩嘅，不如得閒幫下我手啊，好嘛？你好嘈啊！嗱，啲 cream 咧要向同一個方向搞，咁先至夠滑㗎。咩叫 cream 啊？忌廉啊！哦，忌廉。係啊，寶姨啊，我成日覺得你呢一個女人咧，打理晒成間洗茶館咧，真係好叻㗎。如果我有呢一成咁就好啦。其實女仔要有一技傍身先至可以獨立㗎，唔可以為男人生存㗎。係啊，我之前啊喺演春台啊見到好多衰男人㗎。其實有好多男人又好可靠嘅，值得我哋信任嘅。不過唔好依賴晒佢哋喎。中國人有一句女子無才便是德，根本咧就係貶低我哋女仔嘅能力。係啊係啊，寶姨，我絕對贊同你嘅講法啊！哎呀，冇晒粉添。哦，我去買啊！唔該晒。好啊，等我啊，好快快。三婆，新抱仔，做咩而家仲叫我做三婆啫？應該叫我做奶奶。冇理由喎，我今日已經唔係男裝打扮㗎喎，你仲認得我？做咩無端端要男裝打扮啊？你明明係女仔嚟㗎嘛？啊，而家時候唔早啦，誒，我哋翻屋企煮飯食。嚟，阿嫲我翻嚟啦。哦，天啊，新抱仔啊，煲咗啲你最中意飲嘅魚頭湯啊！你係你死龜仔啊！我講咗幾多次，你唔好咁樣嗌我啊！對唔住啊！做咩啊？老婆仔靚咗就唔認得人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阿嫲又煩到你。你啊，坐低。三婆啊，我入廚房炒埋碟菜食得飯㗎啦，等我啊，好快。唔該。天啊，新抱仔係個好女仔嚟㗎。嗱，以後唔准你再蝦佢。如果唔係啊，就算你係我個孫都冇情講。阿嫲，其實我同佢咧就唔係你心裏面諗嗰種嘅，我哋只不過係即係嗰一隻做乜嘢啊？男人老狗講嘢都咿我咁。嗱，
唔好話阿嫲唔幫你啊！我要做嘅已經幫你做晒啦嚇，以後得唔得就要靠你自己啊！張寶仔，我嚟幫你手炒菜，我嚟幫你手。哇！會咁嘅？無端落雨㗎？阿桂蘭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以前唔知你係女仔，對你粗粗魯魯、呼呼喝喝咁添。唔好咁啦，你好似以前咁對我咪得咯。唔得，阿嫲話㗎，男仔唔可以蝦女仔，男仔要對女仔有禮貌。對唔住啊，以前我成日叫你死龜仔添。你都識講啦，你以前都唔知我係女仔嚟㗎嘛。況且我份人好大量嘅，話時話好憎着呢套衫啊，我真係想着翻男裝。咁你始終唔係男仔嚟㗎嘛？係咧，我阿嫲成日煩到你，唔好意思啊。唔緊要喎，講喺度講啊，你阿嫲有病都幾奇怪㗎喎。有陣時咧講嘢有文有路，有陣時連自己講乜都唔記得。我阿嫲咧一時就記性差啲，一時就調轉晒啲次序，一時又認錯人咁啦。其實冇乜嘢㗎，如果你唔知佢咧，就以為佢發癲咯。唔怪之佢成日叫我做新抱仔啦。阿嫲呢個病咧，都唔知有冇方法醫得好添。你放心喎，三婆一定會冇事嘅喎。係咧，你跟住去邊啊？我送你啊。唔使啦，我出嚟啊幫寶姨買麵粉嘅啫嘛，我都趕翻西茶館㗎啦。你一個女仔啊，得唔得㗎？你冇咁婆媽得唔得啊？而家日光日白，況且咁多年嚟啊，我習慣自己一個人㗎啦。咁你自己小心啲咯喎。得啦，你放心喎。唔使送啦，黃師傅，唔該晒。慢慢行啊！姐夫啊，過嚟飲杯茶先啦。又係啲西茶。鐵觀音啊，啱唔啱啊？啊，終於都見唔到啲人排住隊等你醫喎，你咪少咗好多生意？呢啲咁嘅生意啊，寧可唔做啦。梗係啦！自從阿爹做咗民團總教練之後，啲武館都唔敢生事啦。梗係四周圍啊都咁風平浪靜啦。我哋民團啊，剛剛成立冇幾耐啫，仲有好多功夫要做。黃師傅喺度嘛？啊，閣下梗係黃師傅啦。閣下係？哦，我係隔離村嘅村長嚟嘅。請問有何貴幹？嗱，因為我哋嗰條村咧就出現好多山賊，尋晚有嚟過啊。咁你哋有冇報官啊？有，張大人啊派咗2、3個官兵嚟巡邏，呢頭巡完啫，嗰頭嗰啲山賊又嚟過啦。咁官府知唔知咁嘅情況啊？知，我講咗幾次㗎啦。我身為村長啊，我都唔知點樣去保護嗰啲村民。咁我知道黃師傅咧係民團總教練，我哋專程嚟請黃師傅幫助㗎。好啦，你放心，我會諗辦法睇點樣幫你個村民。好好，唔該晒黃師傅，告辭啦，告辭啦。爹，我哋而家點做？張大人，山賊嚟喎，滋擾附近村落啲村民，官府唔可以唔理。唉，黃師傅，身為父母官，地方有事，本官點可以唔理㗎？其實我都派人去巡過，但係佢哋始終冇再出現噃。但係淨係派人去巡係唔夠嘅，一定要派人去駐守。啲山賊隨時都會出現，傷害啲村民嘅。我都唔想啲村民受傷害，只不過係啲山賊太過狡猾，我哋人手又唔夠，又唔可以長期駐守喺各個村莊度。咁唔通任由啲山賊橫行喎？呢一層本官都知道，所以咪向上頭提出要佢哋增派人手咯。咁幾時會派人嚟？哦，呢一層本官就唔多清楚㗎啦。你知㗎啦，調動人手係需要時日㗎嘛，所以目前唯有係等㗎咋。張大人喺換兵未到之前，張大人可唔可以先派啲人去保護啲村民？本官咪同你講過咯，我哋人手唔夠啊嘛。阿黃師傅啊，其實你哋啲民團都可以幫手㗎。我哋民團啱啱成立冇幾耐，各門各派都未齊心。哎呀，得㗎啦，只要黃師傅振臂一呼，就會有好多人響應㗎啦。其實我哋成立民團嘅目的都係想維持佛山嘅治安嘅啫。得㗎啦，你哋幫住手先。我會催促上頭增派人手㗎啦。
佢哋肯派兵啊？佢哋話官府人手唔夠喎，已經喺上頭申請咗派多啲兵落嚟，暫時叫我哋民團幫住手先啊。咁點得啊？我哋民團人手又唔係好夠，更何況好多武館都唔俾弟子參加我哋民團啊！好似忠義堂咁啊，一個都冇啊！阿爹，不如揾大師兄商量一下。等我去啦。少啲，黃師傅，貴為新任嘅民團總教練咁夜到訪，唔知有咩貴幹？我知道我做咗民團總教練，你會唔開心？唔會，黃師傅嚟廣東十虎之一，武術界嘅翹楚，德高望重，而且最重要嘅你識得巴結權貴，由你出任民團總教練，邊個夠膽唔開心？其實我真係唔想做民團總教練。我希望好似當初我同你講一樣，做翻個鐵打醫師。隨便你點講都好，我講嘅係事實，你唔信我都冇辦法。我今次嚟係有件事同你商量。咩話？民團總教練有事同我商量？好，我都有興趣聽下你講啲乜嘢。最近佛山附近出現好多山賊，官府方面希望喺換兵未到之前，我哋民團做防守工作。但係以我哋民團而家嘅力量，根本冇辦法對付啲山賊。我希望你能夠放低私人恩怨，派啲人參加我哋民團。講得真係冠冕堂皇，想借我忠義堂嘅人幫你攞威，對唔住，我辦唔到。我唔係要你幫我係希望你能夠為佛山啲村民出啲力。要為佛山村民出力，我忠義堂自己會做，唔需要加入民團。對唔住啦，黃師傅，要你白行一趟。村長啊，你放心啦，喺啲官兵未派到之前咧，我哋民團每日都會嚟巡邏噶啦，希望能夠保護到大家。唉，咁啊真係好啦，我哋卒之有覺好瞓啦，唔該晒黃師傅。千祈唔好咁講，提到大人成立民團嘅目的咧，就希望能夠保護到佛山嘅百姓鄉里。你翻去話俾大家聽啊，請佢哋放心。好，我一於翻去話俾大家聽啊。誒，告辭啦，請。大家聽住啊！你哋分成3行一隊喺村外巡邏，有咩發現即刻派人通知我，千祈唔好私自行動。係，黃師傅。阿華，你帶啲兄弟入村四圍巡下。係。你個梁官仲有冇遲啲啊？我而家咪嚟咗咯。如果唔係為咗學科學雙贏，我真係唔嚟啊！啊，你得啦，嚟啊，算啦，行啦。喂，你要家人經嚟呢度做咩啊？我哋忠義堂2座村民出嚟巡邏一下，同你哋民團無關。人巡你又巡咩啊？村民大眾嘅利益，人人有權出力。啊，咁你又唔加入民團？啊，冇所謂啦，就算唔係民團，都係捉山賊噶嘛。飛龍，咩事？有村民話，尋晚見到有幾個可疑嘅人喺村裏面出現。我同你睇下，你真係巡啊？嗯。我哋都巡村。係。咁我哋邊度巡？隻豬爬去邊，我哋咪行去邊咯。喂，你哋3日跟未夠，跟夠未啊？呢條村咁大，又唔係你嘅地方，我哋中意巡邊，關你個豬肉佬咩事啊？喂，豬肉佬你想點啊？冇啊，我而家巡呢度啊！喂，阿蘇、阿潘，巡啊！我哋有巡，我哋巡啦！停手！我哋有識巡啦！停手！你喺度做咩啊，世榮？唔係啊，飛龍，佢哋跟住晒撩我哋先㗎。咩啊？你哋好手先㗎！你一家人見啦，你3個好打咩？要打就同山賊打。
我哋喺後山巡下。邊個就咁算？算，我一定同佢算。虎爪啊，學嘴嚟啊！我先學嘴啊，咁先要幫我雙贏噶嘛。不知所謂，一個雞手一個鴨腳，雞鴨雙贏啫係嘛？你識唔識嘢㗎？咩叫不知所謂啊？我唔識嘢，同你過兩招啦。好啊，嚟揸住，嚟，喂！你哋究竟知唔知道今日嚟做咩㗎？巡邏啊嘛。知你哋仲玩？收完阿叔，去嗰邊睇下。阿夫哥嚟。喂，唔係喎，好似冇咩動靜喎。冇動靜都要周圍睇下㗎。但係唔係啊，我咧有少少啊。啊，你真係懶人多屎尿㗎！去啦去啦，等埋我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唔該，謝謝。舒服晒。發生咩事？世榮啊！招榮，有冇事啊？哦，原來家人堅你哋。大師，佢哋係中意同嘅人，咁交翻俾你處置會好啲。飛鴻，你放心，我哋中義堂會俾你一個交代。跪低！大聲啊！對唔住啊！跪低！大聲啊！大師，飛鴻，中義堂嘅人犯咗錯，就一定要受罰。我今次帶佢哋翻嚟，唔係要你咁樣重罰佢哋，只係想佢哋知道喺打生實之前，唔應該自己人打自己人。飛鴻，呢啲係我哋中義堂嘅規矩，我唔希望其他人插手。估唔到大師兄出手咁重，不過諗落佢哋係罪有應得嘅。阿爹，你個樣咁憂心嘅，我做得唔啱啊？你冇做錯，不過我驚你咁樣做咧，會令到邵天唔開心。但係我冇親手教訓佢哋噶咯喎，嗱，佢哋係中義堂嘅人，我交翻俾大師兄處置，有咩唔妥啊？有好多時咧，唔係你想象中咁簡單嘅。咁我應該點啊？好多事情我哋唔能夠控制，亦都顧慮唔得咁多，所以我哋以後咧只能夠做翻本分，凡事都要小心，忍讓一下，冇乜必要唔好同中意同啲人衝突。我知嘅。阿飛鴻啊，如果將呢招變一變，咁下次俾人麻包袋笠嗰陣時，會唔會容易反擊啲啦？做咩？你驚人哋再嚟搞事咩？唉，正所謂防人之心不可無啊嘛，尤其啲小人啊，更加要防添啊！正所謂冤冤相報何時了，你哋都冇再同中意堂人撒氣啊，知嘛？唔係咧，我真係驚我奸人已經死心不息啊，再嚟搞事啊！咪係咯，咁係咪我嘅説話你哋都唔聽啊？係。誒，你教我功夫就係聽你講啫，其他嘢我做咩要聽你講？好啊，你可以唔聽㗎，但係跟住嗰幾招，你想唔想學就隨便你啦。剛、柔、逼、直、分、提、溜、並、制、定乾坤。喂，係咪我應承你唔同揀堅曹？你教我呢幾招先。咁你應承我唔同你哋霎氣，咪教你咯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教我啦。邵師兄、世榮、阿蘇，小弟，你一句難你都講唔得閒出嚟嘅。梗啦，寶姨好人啊，知道我好耐冇放假，所以咪俾我放假嚟練功咯。邵師兄啊，你仲未採藥啊？我差唔多去㗎啦。不如我同桂玲陪你去啊。我？喂，我留喺度練功喎。
遲先練啦，陪下我啊嘛。咁我哋行啦。世榮，你繼續練啦。哦。喂，你邊啊？繼續練功啊！你練都冇意思啊！同我練啦！你今次改命，我拳打死你啦！我翻屋企練啦。我係梁寬。你有冇同佢講話你喜歡佢啊？你細聲啲啦！如果我哋真係有緣分嘅話，咁佢知唔知都一樣嘅啫嘛。咁但係你真係唔想聽到佢話喜歡你嘅咩？我想啊，不過呢啲嘢好難開口噶嘛，要等啱時間嘅，唔可以急噶。事在人為嘅啫嘛。喂，飛鴻，喂，咩事啊？冇啊，我見口渴，想去河邊飲淡水啫嘛。不如玩啦。你一個人得㗎啦。梗係得啦，陣間你哋採完嘢去河邊揾我啦。哦。小婷啊，你係咪見晒啊？塊面咁紅嘅？唔係啊，我哋走啦。嚟得啱啦，俾你㗎。咩嚟㗎？醒獅大賽獎金咯，而家賠翻俾你啦。咦？呢個銅錢做咩㗎？呢幾個銅錢咪我爹俾我嘅咯，我成副身家嚟㗎啦，而家俾埋你啦。咁多禮物嘅，邊個送嚟㗎？咪嗰個梁寬咯，佢送咁多禮物俾你，一定係喜歡你啊！我話咗俾佢聽，我唔喜歡佢噶啦，我淨係喜歡小仙一個啫嘛。